Woodman。相信大家喺餐廳、工廠、寫字樓、天花上面一定會見到灑水滅火器，而對呢樣嘢一啲都唔會陌生嘅。但係有時我哋需要放啲雜物喺天花位置呢，都會好驚撞到個灑水頭嘅喎。而呢一個金屬保護罩就一定幫到你啦。安裝方法呢好簡單嘅，就等我哋達仁行嘅同事為大家示範一下啦。而家又裝消防花灑嘅保護殼啦，有時有啲師傅咧就會攞啲嘢遮一遮住佢嘅，咁就會減低咗個消防斗灑水嘅功能嘅。咁而家呢個就通窿設計啦，安裝都好簡單嘅，扣住佢，跟住落翻一個環啦，會跟埋噶啦。跟住就要攞支螺絲批擰緊佢就得噶啦。OK 啦，咁而家又裝完啦。保護消防龍頭就都叫常見嘅，因為有時搬嘢會唔覺意整爆咗支玻璃芯嘅。咁玻璃芯個原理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個火去到一定嘅溫度，咁玻璃芯就會爆噶啦。爆咗之後，啲水就會灑出嚟。裝咗殼，一嚟又防止撞擊啦，二嚟又唔會影響灑水。無論你係裝修師傅又好，搬運師傅又好，工具相繼擺翻幾隻喺度啦，咁就唔會撞爛個消防頭同埋影響消防灑水。